由北角亞3美食之村咧，就有一個老徒嫂嘅 coffee 店一定要嚟。之前飲嗰個係苦牛絲咧，講係太平18丁出名噶啦，一定我飲噶啦。呢個鹹 coffee 咧，今日就去 try 下，都係太平我飲嘅 coffee。Let's go！ 呢度所有沖 coffee 嘅 coffee 豆咧，都係佢哋自家炒噶啦。幸運今日可以去到佢哋 cafe 後邊嘅 coffee 廠咧，睇佢哋哋炒咖啡豆。一個係太平鹹 coffee，靚地好，好特別啊！完全係唔甜嘅，有個 coffee 嘅香味，跟住係鹹嘅，所以叫鹹 coffee。佢好 smooth 啊，好滑，鹹得嚟咧幾唔錯啊！嚟到一定要試下呢個老頭嫂嘅鹹 coffee，太平啊！如果你哋唔中意飲鹹嘅咧，好夾晒，適合你。呢個係甜噶啦，好飲嘅，好夾晒好飲啲。即係嚟講咧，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 hot 架晒啦。鹹個 B 咧就留翻識欣賞嘅人去飲啦。咁你哋飲得啱佢哋個 B 咧，後邊咧仲有包裝嘅 coffee 咧可以買㗎。不定時間咧仲有導遊咧可以參觀佢哋嘅 coffee 廠。到太平咧，北角亞3咧，不妨咧嚟試下佢哋嘅 coffee 啦。揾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